用千零蚊可以 upgrade 到成個影院個感覺咧，其實真係好抵喎。除咗頭先家庭影院啦、睇 YouTube 啦、藍牙駁手機聽歌啦，仲可以咧駁埋個 Switch 玩啊！有冇聽過孖寶賽車啲聲咁澎湃啊？呢個喇叭絕對係1分鐘安裝。第一條電源線，第二條線 optical 線插落去，咁樣就已經安裝完啦。嗱，而家我開到40度度啦，大家望住呢杯水。sorry， 嚇到假髮都甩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utdoor Living 同 Mark Living 嘅店長，我叫飛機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啱啱新買呢條合家歡影院生巴，絕對係生巴之中咧性價比嘅天花板。佢有呢個 Dolby Atmos 3.1.2啦，230伏嘅輸出。佢聽人聲甚至乎樂器聲咧非常之細緻，只不過係賣你千零蚊嘢啫。就算你俾老婆知道個真正價錢啦，我包你買到翻去啦，一樣嘅合家歡。哇！楊紫瓊嗰把刀真係兜頭劈落嚟㗎。屋企啲 4K 電視，我諗好多朋友都有㗎啦。音響方面咧，如果你用千零蚊可以 upgrade 到成個影院個感覺咧，其實真係好抵喎。你就算換電視啊，條生巴咧都可以 keep 翻住，因為佢只係食 HDMI 或者啲 optical input 咧就可以播得到㗎啦。睇嘅時候咧就見到呢個杜比 surround sound 啦，千零蚊嘢有幾勁先？我保證你如果開到最大聲嘅話咧，足夠咧你俾管理處拍門投訴話噪音㗎啦。佢最大聲咧係100度，嗱而家我開到40度度啦，大家望住呢杯水。嗱，有幾勁唔使我講啦，低音就夠勁啦，中音夠唔夠準咧？嗱，即刻嚟試下。嗱，而家用呢個咪啊，現場收音㗎咋，唔係剪接㗎，係個喇叭出嚟嘅聲嚟㗎。我以前都有5.1咧，佢嗰啲喇叭嘅設計咧，譬如啲爆炸聲啊、啲槍聲好犀利㗎嘛。但係人聲方面咧就爭少少。呢個中置喇叭咧，其實我而家播緊條 YouTube 啫嘛，我覺得啲人聲好靚。佢仲可以咧幫大家做埋一隻藍牙喇叭，喺上邊咧有個 input 掣嘅，揀到下邊咧呢個 BT 即係藍牙咁嘅意思。試下佢高音又甜唔甜啦。是誰在敲打我窗，在撩動琴弦？太甜啦！千零蚊你就算買隻淨係藍牙喇叭咧，高音咧未必有佢咁出眾，因為咧佢隻中置喇叭出人聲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好。唔信你咧就買隻返屋企試下，如果甜到你唔漏嘅，你翻嚟揾我。我哋睇埋呢個天才鋼琴家，睇下啲鋼琴聲又點環境先。彈琴嗰個係咪天才咧？我哋唔好講啦。但係啲琴聲咧，絕對交足貨啊！嗱，記住而家係佢播出嚟，隔住個咪再錄翻俾你聽啊！翻到屋企嗰種感覺又另一層次㗎啦。呢千零蚊嘢咧，除咗頭先家庭影院啦、睇 YouTube 啦、藍牙駁手機聽歌啦，仲可以咧駁埋個 Switch 玩啊，係咪抵到不得了咧？有冇聽過孖寶賽車啲聲咁澎湃啊？飛機店長咧以前咧都用5.1啊，5隻喇叭仔再加一個 woofer 嗰啲咧，駁啲線咧駁到周圍都係。有時喺個廳中間唔知點樣行啲喇叭線咧，其實個家庭咧都唔係太和諧嘅。新式生巴咧安裝非常簡單，一條生巴已經可以做到 Dolby Atmos 嘅環迴立體聲咧。你見到呢度咧有一隻喇叭嘅，咁呢邊咧亦都有一隻咧向上45度嘅喇叭咧，一啲喺你頭上面嘅聲音咧，從呢度射上天花板，再反射去你坐個位度嘅。咁嗱，一般屋企咧絕對冇問題，但係如果你6-7米高樓底屋企嗰啲咧，就唔好買呢隻，搞唔掂啊！呢個喇叭絕對係1分鐘安裝，2條線，第一條電源線，第二條線嗱，我部電視比較舊啲，攞條 optical 線插落去。咁如果新式嘅電視咧，應該用啲 HDMI 線咧就搞掂啦。咁樣就已經安裝完。講下成個喇叭個設計啦，左右聲道啦，中置喇叭啦，中置喇叭我覺得出人聲真係100分。我呢度咧有2隻45度嘅喇叭射上去天花板，反射落嚟啦。下邊超重低音單元，仲有呢度咧好似有條路軌咁樣有個窿，呢個咧攞嚟放屁，唔係
個低音喇叭攞嚟唞氣用嘅，唔使理佢嘅，都可以幫你做到個好勁嘅低音效果。跟住個頂頭咧有啲輕觸式設計啦，開關啊、大細聲啊、揀 input 啊咁樣啦。阿店長嗰部電視真係搞得好緊要喎，佢又冇 optical 嘅 out，又冇 HDMI out 翻落嚟俾聲佢。仲有一個方法嘅，呢度咧其實有兩個 HDMI port 嘅。我自己啦就用 Apple TV 睇 Netflix 啦，你可以先將 Apple TV 咧駁落嚟呢個 in 先，連 video 連埋聲入咗嚟先，然之後咧又用另一個 HDMI out 咧再 out 翻個影像去電視嗰度，就可以喺呢度播聲，喺呢度播畫面噶啦。咁不過咧呢個駁法咧有個唔好處就係咧 Apple TV 嘅聲咧先可以喺呢度出聲啦，就唔係好似我咁啊頭先打機啊乜鬼啊，總之電視有嘅聲咧只可以係用 optical 啦，或者喺電視機 out 個 HDMI 落嚟咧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。其實有兩個窿仔，呢度一個窿啦，呢度一個窿，安上牆做一個 wall mount嘅，因為好多人都已經電視櫃都冇嘅，雙上牆咧亦都可以。呢個合家歡影院喇叭咧就叫大佬啦，其實咧佢有一個細佬喎，只係幾百蚊嘢咧攞嚟做電腦喇叭咧都係100分嘅喎，佢一樣係有重低音效果啦。不過佢開到最大聲咧，都未去到話落去管理處投訴嗰個情況嘅。咁你頭先見我咧就係用手機藍牙駁埋去啦。咁佢輸入方面咧一樣有3.5mm 嘅風扇啦，一樣可以駁 HDMI 啦。如果你駁電腦嘅話咧，其實一般你駁 USB-C 啦，或者咧有個 optical out 咧，都可以做得到嘅。駁電視睇戲得唔得？都得，冇問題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買嚟睇戲咧，我建議呢隻，因為佢有 Dolby Atmos 啊嘛。咁呢隻咧始終都係兩個單元，就做唔到 Dolby Atmos 嗰個效果啦。咁但係幾百蚊嘢嚟講咧，攞嚟做電腦喇叭咧，個性價比真係不得之了。仲有一個優惠套餐，兩嚿性價比高嘅嘢再加埋一齊，哇！真係買到賺到，身體好啊！我哋賣緊嘅咧，全部都係香港行貨，有1年保養嘅。希望大家用咗呢個合家歡影院沙巴之後咧，無論聽歌、睇戲、睇片、打機，全部咧都可以有啲咁靚嘅聲，俾埋張單老婆睇啊！我都包你合家平安啊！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呢個推介啦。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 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，入邊有晒我哋最新優惠同埋最新推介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